可以 ，of course。佢係我第一個哥哥，馬德鐘。馬德鐘93年加入 TVB， 歷年嚟演出多個出色嘅角色，曾經16次提名視帝嘅馬神，今年化身載歌默在田，無論專業定係心情都難唔到佢。今年勇奪視帝，打破宿命，實至名歸。冇諗到，好開心，好有份量呢個獎真係啊！第一次攞企喺呢度攞呢個獎，終於感覺到咩叫美好。好多謝 TVB 俾咗好好平台我，好多謝所有支持我嘅觀眾朋友、傳媒朋友。好多謝珍姐，好多謝你，冇你唔會有跳躍生命線，唔會有默在田，我唔會有得攞獎。你同我講每一句説話，我都會記住。以前我年少唔知，而家我好清楚，我會做得好好。多謝珍姐，多謝樂小姐。你無論喺我嘅事業高低起跌嘅時候，你都會不停鼓勵我。不停安慰我，多謝你。要多謝體育生命線嘅監製方俊超先生、編審 Heidi， 多謝你寫咗咁好嘅劇本，多謝台前幕後所有工作人員，你演得好好，先有咁感動嘅戲。係，我仲要多謝，唔好意思，真係要多謝好多人，因為第一次攞。多謝所有幫助過我嘅人，多謝好多唔同嘅前輩。我要多謝我屋企人，多謝我爹哋媽咪。我相信我爸爸喺天上面睇到嘅。媽咪，你喺電視機旁邊唔好喊得咁緊要，保重身體。我要多謝我仔嚇，佢俾咗好多快樂我。最緊要多謝我太太，做過一個藝人嘅太太唔容易嘅。你照顧得我同我屋企好好，多謝你。多謝大家，勸得好緊要。Thank you。